第一個原始方法呢，就係如果呢邊食啦，呢邊滴啦，揾隻手指直接撳住個乳頭，直接撳住嗰邊滴緊嗰邊個乳頭，撳1分鐘到啦，咁佢就會停噶。佢可能食食下，跟住又滴嘅又撳住佢一陣，1分鐘到啦，咁佢又會停嘅。咁其實呢個就係因為嗰個肥奶荷爾蒙啊，咁佢去咗嗰啲乳腺細胞嗰度，咁佢一撳令到佢收縮，咁啲奶咪逼出嚟咯。雖然佢唔會逼到好勁，但係佢都會搞到你一身都係啦。咁所以你直接按壓個乳頭1分鐘到，佢就會停咗嗰件事噶啦。咁而家呢，有啲杯呢，喺你食緊一邊嘅時候呢，佢另外一邊呢係拍落去個胸度呢，幫你將滴出嚟嗰啲呢，佢就儲起佢，就可以放第日用啦。你可以擺喺雪櫃又得，擺喺冰格又得咯。咁但係要記住嗰隻杯呢，淨係愛嚟幫你儲啲滴出嚟嗰啲奶，佢唔係愛嚟幫你揸奶嘅。因為我試過有阿太覺得嗰樣嘢係幫你揸奶，佢就拍嗰個嘢落去啦。佢成日諗住食完一邊呢，我嗰邊又想清咗佢，我就拍嗰個嘢，等佢可以揸晒嗰邊啲奶出嚟啦。咁但係搞到佢成日塞啦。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唔係愛嚟幫你清奶嘅。